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大家都睇到個題目嘅，睇到係啦，就係叫往績不代表將來表現。大家係咪覺得係咪去錯地方啊？教會好少講呢句説話㗎嘛，係咪？咁啊，有小例子先啦。大家有冇見過呢個人啊？雖然未必識得嗌佢個名啊，係啊，佢就叫做杜普蘭蒂斯啊 ，Dupertus 就係、連續呢2-3年撐杆跳不斷破世界紀錄嘅一個人啦。咁就每次咧就好巧妙嘅，每次只會破1厘米。咁咧佢就由6-1幾咧一路破啦，跟住6-2-0啊、6-2-1、6-2-3，即佢一路每次佢都係挑戰多1厘米嘅啫。所以喺2年內咧就14次打破晒嘅紀錄。本身好犀利嘅真係，佢連跑步啊跑100米都係10秒零嘅啫，即係一啲好全能嘅人嚟嘅，同埋又好靚仔啦。咁所以咧好多人中意佢啊。咁如果我問大家，下次破世界紀錄會唔會係佢啊？都係啦。係因為根據係要往績。係啊，根據往績啊嘛。好，跟住啦，大家認唔認得佢係邊個啊？女士係不重要啊，呢幅圖。認唔認得啊？真係唔認得啊？100米跑9秒58嘅嗰個人，保特係啦。咁保特咧最近咧喺邊度出現咧？就係因為世界錦標賽田徑咧就喺東京舉行啊嘛。咁我哋座上客啦，咁有啲人當然訪問佢啦，佢名宿嚟噶嘛。咁就問佢最近點啊？咁佢就話佢行樓梯都喘氣。大家我行樓梯喘氣，可唔可以舉下手啊？哇，後面嗰啲好明顯條氣係有問題，隻手冇問題啊！舉得好快 ，OK。咁啊，如果你話下次再破呢個100米嘅世界紀錄，會唔會係佢啊？唔得㗎。又唔係佢喎，咁你唔係睇佢往績咁啊？佢以前話幾錢啦，佢而家都肥咗咁多。即係我哋睇電視嗰啲賽跑冠軍，不過50年前嘅賽跑冠軍啊嘛，係嘛 ？OK。咁呢個咧就係問翻我哋嘅問題啦。我哋通常都會問呢一樣嘢。其實我哋而家係有冇覺得自己到咗頂㗎啦？有人阿鄺生有冇覺得自己？鄺生覺得自己仲有得上啊，定係覺得到咗頂啊？鄺生係俾咗一個向下嘅手指公嘅 ，OK， 即係可能走下坡啦。我中性少少睇，有覺得自己係有得上嘅，可唔可以講下手？有得上，有得上。哇！冇人夠啦，咁講有得上。但係 Joyce 同埋 Kevin 仔，張家涵有冇得上？冇。OK， 咁今日咧呢段經文係好得意嘅，即係我借呢句往績不代表將來表現咧，前面通常有一句説話嘅係咩啊？大家睇得多電視，通常講咩啊？投資涉及風險啊嘛，係咪？咁你又會覺得好奇怪呢句嘢，明明同你講話個產品或者個計劃點樣市場第一啊，表現第一啊，隻股票好勁好勁啊咁樣，跟住你信嗰陣咧，佢又話不過咧我哋往績又唔代表將來表現嘅喎。咁你真係信佢以前嘅嘢啊，定係信將來咧？我咪要睇穿將來先至可以做得到咧。今日咧我哋睇嘅呢個經文咧，其實就係《使徒行傳》一段經文，就係講一啲人嘅不和。我哋先禱告。即係感謝你，雖然呢一段嘅經文喺《使徒行傳》裏邊可能係好少嘅篇幅，看似好唔重要嘅篇幅，但係佢俾我哋睇到，當我哋對一啲人，我哋有某種特定嘅睇法嘅時候，嗰種對錯，我哋有時係最執着嘅。但係神又偏偏透過呢一啲不和，俾我哋睇到每個人或者都仲有機會去成長。我哋未必一定係因為我哋嘅往績而拖住我哋嘅後腿，令到我哋喺靈裏邊唔可以再去長大。求主你俾我哋透過呢段經文，真係親自去發掘、去領受當中嘅智慧，俾我哋無論睇自己、睇其他人，以至教會裏邊嘅所有弟兄姊妹，都可以有一個新嘅角度。我哋多謝你，信好過奉主嘅生命前求。好，咁啊，既然係咁啦，經文就係得咁多啦咁不如我哋一齊讀晒成段經文啦。1、2、3，起。
過了些日子，嗱，睇呢段經文咧，我哋可能會覺得根本都唔成一個故事咁滯，係嘛？冇乜情節啫嘛。總之買間咪分開咯，咁樣就完咗啦。咁回顧翻少少之前嘅事啦，之前嘅事咧其實就係耶路撒冷會議啦。咁啊，經過保羅同埋巴拿巴兩個嘅努力，彼得同埋雅各嘅支持，就終於將呢個教會分裂嘅危機，本來要分割禮派同埋唔割禮派。即係呢個咁樣嘅分裂狀況咧，就叫做搞掂咗啦，係咪啊？跟住又派咗啲人啦，包括阿西拉啊、猶大啊，就 send 封信，就走去保羅同埋巴拿巴之前去過嘅教會嗰度，同我哋講翻，你哋而家外邦人以後都唔需要奉割禮㗎啦，咁樣 OK。咁啊喺嗰件事完咗之後咧，你又覺得哇，真係世界大和解之下，即係嗰一下咧就發生保羅同巴拿巴嗌交。咁喺呢個時間就咁睇呢段經文，你覺得巴拿巴啱嘅，可唔可以舉下手？哇，都有喎。OK，有幾位弟兄姊妹都睇到，覺得巴拿巴啱，覺得保羅啱咧。嗱，都有人覺得保羅啱啊。OK，咁我哋睇翻咧，今日啊，我哋會慢慢睇呢個，未必係對錯嘅問題。幫我慢慢睇落去啦。呢幅圖咧，大家唔係睇到啲字啊？呢個位咧就係叫該撒利亞啦。我哋之前成日講耶路撒冷裏邊嘅信徒，啲使徒咧，去到最盡咧，甚至乎彼得咧都話可能去到該撒利亞就完㗎啦。咁佢哋咧，保羅同埋巴拿巴咧去咗邊咧？其實咧就去咗安提阿度建立教會啊嘛。咁而家嗌完交咧，大家各行咧就係巴拿巴咧就行呢條紅色路啦，就去翻塞浦路斯啊，就係佢自己嘅故鄉。咁然後保羅咧就同阿西拉咧就行綠色嗰條路啦，即係頭先我哋睇話咩基里加啊、敍利亞啊，就係咁樣啦。大家都睇到，即係大家分道揚鑣係真係分咗手。咁簡單講啦，裏面有4個人啦，有2個叫做大佬啦，有2個細佬啦，係咪？4個人。咁經文咧其實又冇講邊個啱同埋錯啊。聖經咧有時就會好明確咁講一啲評語啊，喺描述咗成段經文之後，例如可能睇士師記，我哋話咩各人偏行己路，行神眼中看為惡的事，咁你知道前面嗰啲咧全部都係反面教材啊，唔使學噶啦，衰嘢嚟噶。咁但係呢段咧就偏偏係一個好中性嘅記錄嚟嘅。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反而要花啲心思就去睇下。原來睇聖經咧都好似啲劇咁，而家進化咗。我哋好少話呢個完全忠，呢個完全奸㗎嘛。即係以前可能鄭少秋係丁蟹咁啊，完全奸㗎啦，係咪啊？即係咁黃日華永遠完全都係忠㗎啦，最多戇居啲嘅啫，係咪？咁但係而家唔係喎，而家就係話好似冇乜啱錯喎。咁冇乜啱錯講咩咧？其實想咁我嘗試咧去改一改頭先嗰段經文。嗱，如果個經文就咁話。過了些日子，保羅對巴拿巴說：我們可以回到從前，宣傳主道的各城，看望弟兄境況如何。然後直接跳到去，保羅揀選了西拉也出去，蒙弟兄們把他們交在主的恩中。其實對個劇情好似冇影響嘅喎，即係唔講呢段不和，嗰條綠色線一路都行落去噶嘛，咪繼續講咯。因為巴拿巴已經退咗場噶啦。馬可亦都冇再喺《使徒行傳》嗰度出現咗咯。其實講一句講晒，唔講咪得咯。咁做乜要講咧？係啊，點解要記錄呢段不和咧？就係我哋今日經文最重要嘅學習嘅地方。咁我哋首先睇下啦，其實前面發生咩事啦？前面咧，
我哋係13章嘅開頭，就係講緊聖靈第一次主動咧去帶領啲門徒出去做佈道，咁就分派咗巴拿巴同埋掃羅就出去做嘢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最重要嗰個前設。咁而家就講翻當時馬可做咗啲咩呢？嗱，就係第4節13章第4節，他們既被聖靈差遣，就下到西流基，從那裡坐船往塞浦路斯去，又係去翻塞浦路斯啊。所以巴拿巴同埋馬可今次係再做翻呢個動作嘅。咁到咗撒拉米，就在猶太人各會堂裏傳講神的道，也有約翰做他們的幫手。咁呢個約翰呢，就係馬可嚟嘅。OK， 咁我跳到去下面啦，第13節，最後呢，保羅就係同佢嘅同人喺帕弗開船，就來到龐菲利加的別家，陣間俾地圖大家睇就知啦。咁約翰呢，就離開咗佢哋，翻到耶路撒冷。咁呢段經文有冇講馬可點解要離開佢哋啊？有冇特別講原因啊？冇特別講嘅喎。嗱，咁我哋睇翻佢做咩啦？呢度咧就係經文裏面講嗰個帕弗啦，即係話咧，其實上一次咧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係保羅、巴拿巴同埋馬可咧一齊嚟到呢度。咁然後當巴拿巴同埋保羅咧坐船去別家嘅時候咧，咁馬可就冇跟到，即係馬可咧永遠都係停止咗喺呢度，就冇再跟佢哋出去啦。咁依然都係拗爆頭啦，淨係一句講晒就係話，總之你唯一嘅罪名就係話馬可半途而廢啦，冇講原因，唔知係咪水土不服，唔知係咪思鄉，好多學者都有好多嘢講嘅。咁總之唔理佢係唔想啦，定係做唔到啦，總之就去唔到啦。咁我哋喺睇《使徒行傳》呢個佈局裏邊嘅時候咧，我哋就睇到本來最嚴重嗰個問題喺邊度？就係割禮啊嘛，大家爭持緊有兩班人啊嘛。咁而家咧就好特別啦，而家就唔係一班人打一班人啦，而家就係一個領袖去打另外一個領袖。即係你要搞冧一個地方咧，除咗引起即係咪啊兩班同事唔啱碼之外，最簡單就係點啊？總裁同埋副總裁都唔啱嘅，係嘛？咁咪互相就會即係用搞好多事啦。咁喺教會裏邊，喺呢個佈道團隊裏邊係咪咁咧？我哋喺經文裏邊好短睇到最後點教佢哋點做㗎？各有各行，但係都繼續行。大家回想一下你哋即係同人哋不和嘅情況，我聽得好多啊。通常嗰啲朋友啊、親戚啊夾錢做生意啊，蝕錢又簡單啦，咁啊執笠啊咁啊完啦。咁啊賺錢通常就叫做分錢唔勻啊嘛，係嘛？好多時候都聽到呢啲嘢，因為有利益，跟住咧就嗌交啦。咁最終會點㗎？最終就成檔嘢都唔做咯，係咪啊？起喎一定要開嗰間新公司啦，如果唔係點樣又同你繼續有關係？咁但係喺基督喺佈道裏邊係咪咁做嘢㗎？即係嗌交㗎啦，但係嗌完交最緊要都係唔係嗌完交就唔做喎，好唔開心喎！同保羅嗌交，我唔做啦咁樣，大把啦，我哋都見唔少啦，係嘛？但係佢哋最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堅持去做啊嘛。咁啊，講一個歷史故事先啦。喺二戰嘅時候咧，1940年9月嘅時候，咁德國咧就連續空襲英國8個月嘅時間，咁啊死咗4萬人，有成過百萬間屋係爛晒嘅。OK，咁啊6個人有1個要瞓街㗎啦。咁呢個就係史上好著名嘅倫敦大爆炸，就係呢一樣嘢。咁當時咧有成150萬人要遷移啦，即係離開倫敦呢個地方。咁其實德國空襲英國咧個目標就係為咗咩啊？就係為咗炸到你班人散啊嘛！一班人咧一定係咁噶啦，好堅決要繼續去對抗啦。有一班人就一定係會哇炸到我都屋企都爆埋啦咁你而家係仲投降做咩啊？係咪啊？唔好同佢打啦咁樣。
咁英國人咧，最終竟然咧就真係有啲精神科或者心理學嘅人咧就出謀獻策，最終咧佢哋就建議將呢一個抗敵嘅任務咧去分俾啲市民。咁啲市民就做咗啲咩咧？即係全民皆兵啦，簡單嚟講，咁佢哋咧就可能做咗啲防空襲嘅看守員啦，咁有人做啲義務嘅警員啊、消防員啊、聖約翰救傷隊啊。咁呢一班人咧就由被保護嘅人就變成保護人嘅人。咁喺咁嘅時候咧，佢哋就變成好有歸屬感，同埋覺得唔係自己一個。即係當大家投身喺裏邊嘅時候咧，你又覺得你出緊一分力，你同人一齊去為咗一件事去好啊。咁而最重要咧就係我哋今時今日好需要學嘅態度嘅，就係話佢哋冇忘記咧，日子都係要過嘅喎。咁嗰啲酒吧啊、舞廳啊嗰啲照舊生意都好好啦。大家把握時間，個戲院冇俾人炸嘅時候咧，都去睇戲啊。咁個票房又要升嘅，係啊，即係同而家呢個香港狀況好相反啦，係嘛？即係雖然係慘啊，真係唔知幾時啊！你諗下啲你要去做義工去睇住有冇空襲喎，咁真係好危險喎。但係你又今日冇啊，咁啊去睇戲咯。咁樣嘅心態唔係真係咁容易嘅，所以下次咧你喺街度見到呢件衫咧，就係當時走出嚟嘅一句口號啦，係嘛？保持冷靜，繼續前行。呢個就係呢段短短嘅經文第一點想同大家分享啦，係嘛？當我哋可能你未必去到要同弟兄姊妹喺事工上面有咩爭執同埋不和嘅，不過我哋要記住我哋翻嚟係為乜嘢咯？我哋翻嚟咧，做地產嘅通常話咩㗎？三樣嘢最重要嘛。Evelyn 係咪都係呢套㗎？仲係邊三樣嘢最重要啊 ？location 啊嘛。我哋睇戲學嘅啫，都係嘛？即係地點最重要。信仰最重要係咩咧？我自己認為就係 priority。即係邊樣嘢先至係你呢個行動，你呢個思想最重要嗰件事，你個價值觀最重要嗰件事，其實全部都係最基礎嘅嘢。嗱，我哋睇下經文就知啦。好似路加福音，耶穌第一次細個開金口嘅時間就係2章49節，佢就話當時係發生咩事咧？大家記唔記得？就係上聖殿過節啦，咁啊要翻屋企啦，咁然後咧翻到屋企啦，發現好似我哋而家嗰啲 BB 咁，突然間阿峰唔見咗咁樣，跟住咪周圍揾啦咁，跟住峰咧，你去到蔡恩堂見到峰坐喺度，但係同陳醫生喺度講緊聖經喎咁樣，跟住阿翠兒嘅捉住佢話：你做乜嘢？你唔知我周圍揾你啊嚇，唔見咗你啊咁。跟住話你，跟住佢就答佢咩啊？你點解要揾我？豈不知我應當以我父的事為念嗎？咁樣一巴掌車埋啦，你就想。但係佢就係講緊一樣咁嘅嘢。即係耶穌永遠都教導我哋咧，神係優先嘅，好簡單嘅道理。神係優先，主禱文都係啦。我哋成日都話第4節先講今日日用嘅飲食啊嘛，求父賜給我們啊嘛。咁之前係咩啊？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願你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啊嘛，係咪？登山寶訓咧，登山寶訓教我哋不要憂慮，之前要點啊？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嘛。最後連客西馬尼園都係講嗰句啊，呢個係我嘅旨意，不過我要跟你嘅旨意啊嘛。其實真係咁簡單，就係任何時間，即使係好似龍女雞作反嘅時間，我哋都係跟神嘅旨意咯。咁我哋有冇跟呢個旨意咧？我哋有冇優先次序咧？其實都，如果你一擺啱咗，你就解決咗好多嘅問題。永遠都係啲問題都係嚟自於你唔係以神為優先咯，所以你咪用翻你自己嘅方法去處理，咁就冇得處理。咁第一點咧就係用最尾呢段經文嘅作結咧，佢就話最終大家行咗出去唔同地方就係堅固眾教會。嗌咗交都唔緊要喎，各有各行，都係做緊神嘅嘢。雖然條氣可能唔係好順，兩個都唔順㗎咁條氣，不過大家唔好忘記，我哋蒙召係去作工啊嘛，係咪？即係你翻嚟教會同唔知邊個嗌霎咗，咁呢個係咪好重要咧？即係嗰條氣好唔順㗎，嗰刻係咪？但係你翻嚟為乜先？
你翻嚟唔係為咗嗰個人要去氹翻你，或者同你講對唔住，你翻嚟做咩嘅咧？係咪？你翻嚟等佢道歉啊？奇怪噶嘛。咁啊，我哋啲牧者經常都提醒我哋啦。如果我哋係要去發光嘅話咧，我哋唔係去做嗰盞燈，我哋唔係做嗰抽鹽啊嘛。你信咗，你本身就係、你係阻止唔到噶嘛，係嘛？即係搞笑啲講，你就係咁英俊噶啦，你點樣遮都係咁英俊噶啦，係咪？你冇得，你除非畫花自己塊面嘅啫。OK， 即係呢個就係嗰件事啦。你係好人嘅就係好人噶啦，你唔會無端端我又扮衰咁樣，唔會噶嘛。你個人本身嘅質地係點就係點噶啦，只不過你選擇喺邊度去可能着力多啲咁解嘅啫。咁好啦，講咗個最大嘅原則就係優先次序啦。咁嗌交有咩好學咧？嗌交有冇嘢學嘅？其實除咗睇阮瓊丹同埋周星馳嗌交之外，有冇其他嘢學㗎？同埋嗰串粗口有幾長之外，好似冇乜嘢學㗎嘛，係咪啊？我又見到人嗌交啦！我最近就喺地鐵嗰度又係有兩個人坐喺隔離，可能鄺生咁年紀加我咁嘅年紀，兩個咁嘅年紀嘅人坐喺隔離，跟住又不斷互相問候啦。我唔知前面咩事，我一入去就喺度嗌緊一啦咁樣。咁有咩學咧？喺呢個故事裏邊，我哋首先提咧，其實咧要一個領袖同另外一個領袖喺一個佈道嘅事工裏邊擔任咁重要嘅角色嘅人有不和，我點睇都係睇到係魔鬼嘅一個計劃嚟㗎嘛，係咪？即係首先我就引割禮派同埋不割禮派兩邊嘅爭拗，跟住我就再入啲就係兩條友嗌交。咁而家我哋其實咧就係睇緊，最終又多咗兩個人，就係西拉同埋馬可啊嘛。所以我哋睇到其實好似一盤棋咁樣，就係聖靈同魔鬼捉緊一盤四人嘅棋，就睇下一件事最終可以點樣走到出嚟。咁首先我哋當然要認識下巴拿巴啦，好簡單，即係咁啱我見到啲好似比較生面口嘅弟兄姊妹，唔知可能冇乜聽過啦。巴拿巴呢個人咧，其實佢最犀利、本身最出名嗰件事咧，就係喺早期教會年代，佢將成副身家變賣。咁因為早期教會咧就係好多人信耶穌，但係信咗耶穌咧就得唔到猶太教本身會堂嘅一啲幫助，包括咗啲孤兒寡婦，你本來就係靠會堂去接濟你嘅。咁你突然間話你信咗耶穌咧，佢哋就唔理你，咁其實真係冇飯食咯。咁呢班人咧就真係衝咗去大家一齊聚會。咁點咧？個個都冇飯食，聚晒落嚟，咁都係冇飯食㗎。咁有啲有資源嘅人，好似巴拿巴咁咧，佢就成副身家就攞晒出嚟。同時間咧，大家如果有印象，仲有一個報假數嘅人㗎嘛，記唔記得？亞拿尼亞嘅夫婦咧，咪話自己攞晒副身家出嚟，其實攞咗一半啊嘛。佢都係想抄阿巴拿巴，其實反而就凸顯咗巴拿巴嗰種聲望啊！即係巴拿巴係一個好有江湖地位嘅人啦，你可以咁樣去形容啦。咁跟住落去咧，其實巴拿巴同掃羅即係保羅係好有關係。其實巴拿巴係保羅嘅恩人嚟嘅。保羅信咗主之後咧，翻到去耶路撒冷想去見啲門徒使徒嘅時候咧，其實冇人信佢，因為保羅之前做咩㗎？之前追殺基督徒㗎嘛，捉佢拉佢坐監㗎嘛，係嘛？大家記得司提反死嘅時候，佢仲笑㗎嘛。咁呢個就係巴拿巴嘅特色啊！巴拿巴就係點㗎？唯有巴拿巴接待佢咯。全世界都覺得呢條友唔掂，信唔過，但係巴拿巴就好似路加所總結佢呢個人咁樣啦。即係巴拿巴原是個好人，被聖靈充滿，大有信心，係佢一路都保住保羅，帶佢去見啲使徒，令到保羅名正言順可以代表教會去做嘢。咁除咗佢哋即係呢個舊情啦，可以話係咪？巴拿巴係咪就係冇將呢個往績當成未來表現啊？係咪？我唔理你係點，我淨係睇你而家係咁，我就信你而家係咁啦。呢個唔係咁容易做到。
咁仲要佢哋真係一齊去做嘢，一齊俾人打，一齊俾人當神咁拜，係咪？一齊去上耶路撒冷會議去敵擋嗰班割禮派，其實真係好兄弟嚟嘅喎，呢兩個。但係今日保羅對佢做咗啲咩啊？保羅就係話：你竟然要帶埋馬可去做嘢，上次呢條友半途而廢，又幫唔到手，係嘛？咁但係巴拿巴嘅角度就係、咁你以前夠衰啦，係咪？佢只不過係用接納保羅嘅角度去接納馬可啫嘛。巴拿巴冇改變過啦，個人其實佢由頭到尾都係咁好。如果你喺教會度揾到個巴拿巴就好啦，係嘛？雖然 MBTI 啊，巴拿巴就係阿翠兒啦，係咪？即係你揾到一個接納你嘅人，其實唔係咁容易喎。但係而家呢個接納，即係俾你，因為你接納可以融入嘅人，竟然主張唔好接納另外一個人，係嘛？如果我係巴拿巴，我諗我都幾心噏嘅，係嘛？即係好似我係咁樣對你，你唔識得咁樣去對翻另外一個人嘅，係咪？我哋都經歷咗咁多嘢，陣間就再仔細講下有幾多嘢。咁你聽到呢度又問下啦，你覺得巴拿巴啱嘅舉手？嗱，又多咗人啦，你又覺得巴拿巴啱？係啦，咁我再落去咯喎。咁保羅係咪錯晒咧？有人可能會覺得，喂，咁做嘢啊嘛，而家廢就係廢啦，係咪啊？上次實習都出晒錯係嘛？阿 Chris 見到啲人做嘢做到一鑊粥咁樣，唔轉佢唔請佢做長工，好合理啦，係咪啊？都試完都就係唔得咯，如果唔係使乜試啫？試完就係唔得咯，發現 OK。咁同埋有啲人好得意噶嘛，我都有時有啲咁嘅感覺，即係往績應該由幾時開始計㗎？啱啱入職嗰陣，我哋基督徒係往績係計信咗主開始計噶嘛，我哋都有啲奶貓噶嘛。我以前點樣十惡不赦，點樣殺人放火、奸淫擄掠都唔緊要，我信咗主之後嗰啲表現先至開始計數噶嘛，以前嗰啲唔計噶嘛。你哋係咪咁計㗎？應該係咁計噶嘛。如果唔係就一世冇翻身㗎啦，嗰啲人即係坐監信主冇意思啦，係嘛？你哋坐監嘅犯罪啊咁樣。咁嗱，咁又唔係錯嘅喎。咁但係咧，有啲人又好得意喎，又覺得咧，喂，咁保羅係主角嚟噶嘛？有冇錯嘅？主角嘅講嘢嘅啱噶啦，係嘛？即係我哋有時會咁諗啊。耶穌係咪主角啊？耶穌講嘢有冇錯噶？嗱，耶穌又冇錯嘅喎，因為佢係神嘅兒子，你都係神嘅兒女啊。咁唔同。冇問題啊！呢啲幾好，大家啲反應幾快速啊！咁我講下保羅點解啱先啦。OK，首先加拉太書有一段嘅，我特別喺呢一度寫低。加拉太書咧講咗一件好搞笑嘅事，亦都有機會係呢一個不和嘅前奏。咁簡單嚟講咧，保羅信主啦，咁佢嗰幾年就係去做嘢啊嘛，去傳道啊嘛，係咁同人哋講福音啊嘛，講見證啊嘛。咁巴拿巴咧就帶佢去見彼得，咁呢個係第一次等教會承認保羅。咁過咗14年之後咧，就發生耶路撒冷會議，即係我哋成日講嗰個割唔割禮嗰件事啦。咁教會判定咗啦，信主係唔需要割禮噶嘛。OK，咁點知咧，好大機會係事後嘅，就係彼得再到訪安提阿教會，即係彼得就真係去睇下啊，你哋啲外邦教會建立咗咩料啊咁樣。咁佢去到嘅時候咧，就本來同啲外邦人一齊嘅，咁一齊食飯好開心咁樣啦。點知係見到嗰班奉割禮派，即係啲反對派就走出嚟，咁佢就即刻縮啦，就好似即刻扮唔識，就去咗第二邊，就扮自己冇同呢班人食飯咁樣。咁因為喺猶太人嘅角度，佢哋唔會同外邦人食飯，佢哋外邦人食嗰啲食物喺佢哋嘅律法裏邊係不潔嘅。OK，咁。中間仲攝咗一個人喺裏邊，最好笑就係巴拿巴都係喺度啦。其實巴拿巴都係同阿彼得一樣，見到啲熟人出嚟有壓力，跟住就閃開咗啦咁樣。咁所以保羅咧
亦都好大機會係因為呢件事同巴拿巴不和，係嘛？即係大家有種心結喺度，未解開嘅。咁而好衰唔衰，馬可就係巴拿巴嘅表弟，所以喺保羅嘅角度咧，會覺得佢係你親戚，你梗係攬佢啦，你都唔係睇原則做人嘅，我就睇辦事能力，係咪啊？睇佢係咪忠心對主，佢哋唔係幾好咯，做得係咁樣嘅角度啦。咁所以你聽完，你覺得保羅唔係都有佢嘅道理？覺得保羅都啱嘅，佢就又話多咗啲人啦。我見到係啦，即係其實兩個都有啲道理。咁喺啲神學研究裏邊咧，頭先嗰個叫做大佬大晒嗰件事咧，我哋有兩樣嘢可以去睇嘅。使徒行傳嗰邊好特別嘅，佢將啲人名咧排序，開始其實由13章開始咧，開始係保羅行先過巴拿巴嘅。咁好多人就覺得咁以後就係保羅就係大嘅，所以保羅行先咯。咁但係如果仔細睇翻經文咧，其實喺耶路撒冷嘅範圍，甚至乎要俾封信出去外邦教會，總之係耶路撒冷出發嘅記載咧，都係巴拿巴行先嘅。所以呢個簡單嘅研究，只係想話俾大家知，其實如果近大本營咧，巴拿巴都係輩份高嗰個，佢都係江湖地位高嗰個。但係喺外邦嘅環境裏邊咧，就係保羅就係嗰個先鋒啦。咁點解會有呢一個理解咧？就係13章呢一度第9節，掃羅又名保羅被聖靈充滿啊嘛。咁好多人咧，就算啲好大牧者，我同陳醫生嘅意見都相近嘅。好多大牧者都會覺得，佢保羅改咗名，但係其實保羅係冇改到名。不過羅馬公民嚟噶嘛，咁咪有個外邦人嘅名咯。即係佢從頭到尾都係叫做掃羅，從頭到尾都叫做保羅。即係我又叫做許耀斌，我又叫阿羅咁解啫嘛。即係你有個英文名唔代表你係英國人。咁保羅就係嗰個英文名啦。咁有乜重要性咧？重要性就係喺第9節至到第12節呢一度咧，佢行嗰個神蹟令到有人相信嘅時候，佢都係行翻佢自己經歷過嗰一樣嘢，就係盲咗眼。係啊，去記錄翻佢幾時可以由掃羅好似變成保羅咧？就係因為佢盲咗，然後係耶穌令佢盲咗啊嘛。然後耶穌叫另一個亞拿尼亞幫佢開翻隻眼啫嘛。所以佢以後咧就會睇佢自己係一個對住外邦人做嘢嘅人，所以佢就常常稱呼自己做保羅，因為佢已經唔係對內嗰個人。講咁多咧，只係想講。冇分大細，呢兩個人冇分大細，所以咧嗌交就更加難搞啦，係咪啊？即係大佬講嘢唔使拗啦，話咁就咁咯。咁我都係上網睇嘅時候咧，有人咁樣形容啦，其實我又唔係100%，不過大家可能咁睇啦。Agree to disagree 嘛，即係教會裏邊嗌交係可以，絕對可以。越熟嘅人就越會嗌交，越重要嘅事情就越多意見。大家應該要去拗嘅，應該要去表達自己唔同嘅意見嘅。不過中文就叫做和而不同啦，係咪？好似一樣意思，不過啲含義有啲唔同。咁起碼我哋睇到一點就係喺教會裏邊，我哋容許唔同嘅意見咯。平起平坐唔係講緊邊個大邊個細。雖然我明嘅，即係唔係侍奉崗位，唔係做帶領嘅人，永遠都覺得得啦。我人微言輕，總之我講完就算。係咪啊？講過就走啦，係咪啊？但係想講聖經嘅教導就真係你嘅意見係緊要咯，大家嘅意見都緊要咯，唔係邊個大佬就各話晒事呢件事。加上保羅真係唔係大佬，保羅喺世人嘅眼中，往後咁多年累積落嚟，咁保羅咁多書信啊成啊，梗係覺得佢係大佬啦。佢基本上係以人類嘅信徒嚟講最勁嗰條友啦，我哋會咁樣睇啦，係咪？所以個原則就係好簡單。原則好簡單啊！大家可唔可以幫我一齊讀上面嗰句啊？講就容易喎，係嘛？我分享一個
度度都通用嘅一個小故事啊！近排我啲30幾歲嘅朋友咧，不約而同分享一個20零歲下屬嘅遲到嘅故事。咁嘅故事係點嘅咧？例如9點半翻工叫做準時啦，咁我後生仔永遠都9點8先到嘅喎。咁問佢點解啦？咁佢就話因為架巴士咧40分鐘先一班嘅，所以冇辦法咯。咩叫冇辦法咧？咁因為咧佢一坐咗一班咧，咁佢咪9點鐘會到咯。咁佢咪蝕咗半個鐘，咁就冇辦法㗎啦。咁另外一個啦，咁你話咁你可以搭其他車㗎嘛？咁佢就話啊，咁轉地鐵又逼又貴，咁所以都係冇辦法㗎嘛。係啊，即係可能啲長輩冇乜聽過近排呢啲年輕職場嗰啲故事，分享下俾大家聽。咁你話佢又唔理你㗎嘛？係咪？咁你鬧佢唔開心唔做，咁你要點啊？你又由頭變過市，又請個第二個，一樣都係翻9點8嘅人咯。全部都係咁你鬧唔鬧啊？咁啊，即係好似冇佢符啦。咁我想問下大家啦，咁你點樣唔放棄準時嘅原則？又睇到佢雖然唔準時，但係都可能有機會或者應該可以做到啲嘢咧。點做啊？阿老婆大人點做啊？哇，不得了，係咪啊？即係噴。OK， 即係總之彈性處理啦。咁咪好多人都會話咁我又翻10點，又再褪後啲咯，係咪啊？我翻9點咪得咯。係咪？個個都冇翻工有錢啦，不如係咪啊？即係最終最極端就係咁。係嘅，所以我發現咧，真係個世界真係複雜咗啊！我覺得係冇人可以教你用一個咩方法一招就搞掂，即係當然都係可取啊！如果你嗰啲烏合之眾有幾個係咪啊，威逼你有搞掂唔到佢嘅，咪搞咯，咁未必搞到啊嘛！我就發現咧，而家個個都係獨立個體嘛，係咪？個個都皇帝嚟噶嘛，咁所以我唯一嘅信念就係話，你覺得你理解佢多少少，一定好過唔理佢咯。係咪啊？我哋可以睇篇經文都係一樣咁嘅道理啫嘛，係咪啊？你理解下保羅多啲，你覺得好似保羅啱啲咯；你理解下巴拿巴多啲，你好似覺得巴拿巴啱啲咯，係咪啊？即係純粹因為你熟唔熟佢啊嘛。咁當你唔理嘅時候，咁咪留白咯，咁咪冇一件事咯。咁啊，與其係咁難搞嘅，真係好老土咁講，咁咪多祈禱，多依靠聖靈行事咯。你搞唔掂啊嘛，咁咪揾神搞咯。不過你變咗以前咧，可能1年先有件事搞唔掂，而家你日日都有嘢搞唔掂啊，因為個個都搞唔掂啊，基本上。咁啊，最好你自己唔好崩潰就得噶啦，係咪啊？唔好搞唔掂你自己先啦。同埋都希望神可以體諒我哋自己嘅冇耐性嘅軟弱，同時間我哋又唔好放棄挑戰自己啦，係咪先？唉，最終就係點啊？好多人都係講，咁啊唔挑理佢咯，係咪啊？逐啲講。咪由佢咯，到第二個再高權力啲睇到佢嗰啲問題，又一嘢就收佢工啦，真係唔使翻工啦，係咪？咁啊嘛。咁喺教會度咧，教會事工發展緊要定係個人屬靈成長緊要啊？阿鄺生個樣，事工發展緊要嘅舉手。話做媽要做大將軍啊！呢啲做媽一嘢就咁覺得個人成長緊要咧。Tony 又舉手啦 ，OK， 你哋兩個可以翻去後面開個會先，係啊，交個報告出嚟睇睇係嘛？咁啊，彩欣都比較特別啦。我哋就係一個事工，有一個人負責已經好好啦，係嘛？我哋有冇4個人揀啊？即係睇下邊個適合啲咁樣，冇噶嘛，我哋唔會面對呢個問題，呢個好奢侈嘅問題。OK， 咁但係我學做媽話齋，報道係好緊要啊。咁但係如果度度都遇到個廢廢的馬可，咁又要放棄佢咯。你搭一次船又掉低一個馬可噶咯，個個都唔係暈船浪，冇食保濟丸，又嘔又剩，跟住又睇低一件，個個上唔到路又走噶咯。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啊？即係我哋有時啲事工速度太速，令到大家都吃不消，係咪跟唔到噶嘛？係嘛？我都唔知嗰位祈禱會啊，張家南已經用我作為一個代名詞，唔知咩含義啊？可能係太急、太扯、太離譜咁樣啦，類似啦，我估太過分啦，即係唔夠平衡啦，係啦。
即係咁咯。咁點算咧？我想講，喂，提摩太，大家對佢嘅印象可能都有少少快嘅喎，係嘛？又要勸勉佢啊，唔使驚啊，咁樣嘅嘛。咁我想問下，佈道嘅核心其實係咪代表緊神去接納所有人咧？咁如果我哋連嗰啲廢廢的馬可都接納唔到，咁點樣接納前面嗰個唔信嗰個人咧？係嘛？大家諗下，公司係簡單啦，個人成長定係公司業績緊要啊？梗係公司業績緊要啦，公司不存在啊，仲有咩個人成長啊？但係教會唔係咁噶嘛，教會屬靈上嘅理解資源係無限噶嘛，應該 OK 係啊。咁唔好咁消極啦，我哋簡單啲諗下。我哋先學習接納其他人嘅意見先啦，係嘛？我好記得㗎，所以啲弟兄姊妹咧，你同我講嗰啲咩好記得㗎？唔單止記仇，我仲好記得。即係例如門口有一個已經唔翻嚟嘅姊妹，就成日都話：哎呀，你唔開住道門都唔歡迎人哋嘅，崇拜前係啊。所以你成日話閂門，點解我成日話哎呀開翻道門咧？點解咧？就係因為嗰個人講過咯，嗰個人已經冇翻嚟㗎啦。OK，咁有另外一個人又話樓上成日都整完嘢就亂糟一團糟啊嘛，係咯。咁所以咪又要同大家講，次次用完都要執好啲嘢咯，係嘛？我記得呢啲人講嘢㗎，唔代表你一定要同佢好 friend 嘅飲茶。但係佢講嘅嘢我記得，有人會衝埋同我講：你哋坐緊堂教會真係好冷漠，又唔識關心人。你都記得我喺度講咗4-5次，我哋個教會幾咁男人㗎啦，係咪啊？我知㗎，我有聽㗎，係啊，我起碼我要做到呢一點咯，係嘛？即係大家講過嘅嘢，真係有心裝載，嘗試盡量做好啦，做好啲，唔係叫咩啊？客戶服務都做好啲公關啦 ，OK。但係我真係有心裝載，係啊，所以下次大家記得幫下手，唔好入曬佢道門。咁而家再問啦，點解要將呢個會議寫喺個不和之間咧？頭先我哋睇過啦，嗱13章無啦啦噏咗一忽就係阿約翰，即係阿馬可無端端搭客船又冇食雲浪魚就走咗啦，冇行落去啦。咁呢度我突然間話，馬可就係冇食雲浪魚，然後離開咗佢哋。而家佢哋因為要再叫馬可，跟住嗌交。咁中間咧又夾咗一紮嘢喺度，其中一個最緊要嘅就係耶路撒冷會議啦。咁耶路撒冷會議嘅重點喺邊咧？就係、如果冇呢個會議咧，就冇西拉呢個人。咁西拉呢個人有咩特別啊？大家唔記得咗佢噶啦，佢係嗰個送信人，就係耶路撒冷會議派咗兩個人去送信，一個就係猶大，一個就係西拉。咁因為咧驚啲人咧亂咁傳啲信，咁咧就話嗱，封信可能唔值得相信啦，我派埋個人嚟講啦。OK， 咁啊西拉好特別嘅，明明咧15章尾嗰度咧就話佢哋搞掂晒啦，做好晒啲嘢啦。咁啲弟兄們已經打發佢哋平平安安咁樣翻到屋企啦，叫佢哋 OK。咁但係咧，點解西拉仲可以俾阿保羅好似補選咁樣上咗去嘅？保羅唔要馬可，跟住揀咗西拉啊嘛，係嘛？咁我哋睇到好特別啊，寫得好少嘅字，但係話俾我哋知，西拉其實係好想去向外去傳福音，佢唔係想翻去大本營，佢係想繼續向外。係啊，我諗佢對保羅同埋巴拿巴嘅事工係好仰慕，即係覺得佢哋好做到嘢，好想去參與其中。咁所以一個好準備嘅人就俾保羅選上咗咯。OK， 咁後面保羅有少少改變嘅。保羅第16章一開頭就遇咗提摩太啦，咁又幫佢行割禮啦。保羅明明就係打爛張台都話唔準行割禮噶嘛，但係又突然間又好似點解咁靈活嘅？係嘛？因為提摩太嘅父母其中一邊係猶太人，所以佢就話要佢行翻割禮，跟翻猶太人啦。你係猶太人咁樣喎，點解會咁咧？咁最後咧，
就係好特別。保羅行下咧就行唔到去亞細亞，就結果要去咗馬其頓。係三個我哋總體咧平時冇乜特別嘅，但係如果唔係發生呢個不和事件咧，保羅會唔會有呢啲改變咧？都成問題。咁第二最簡單啦，馬可係咪咁廢廢的馬可啊？其實，咁保羅好簡單啦，喺佢都接近尾聲嘅時間就寫咗提摩太後書，其中提到嘅就話有路加在我這裏，就係、是《使徒行傳》嘅作者啦，就係、是、路加啦。你來的時候要把馬可帶來，因為他在傳道的事上於我有益啊。即係臨尾馬可唔係廢嘅，好犀利嘅。馬可同路加咪就係兩卷福音書嘅人咯，嘅作者啊嘛。另外嗰兩卷係邊兩個啊？就係馬太同埋約翰啊嘛，係啦，即係有兩個元祖嘅使徒，有兩個就係第二梯隊咁樣去寫咗福音書出嚟嘅。OK， 所以就咁睇四福音都已經係有一個傳承喺裏邊。OK， 最後咧就我哋去睇一件事，就係大家唔知對大家嘅成長有冇盼望啊？大家仲有冇得進步啊？有，好犀利啊！Joyce 真係，可唔可以講你年紀啦？好想講啊！阿 Joyce 70歲啊，70歲個個人都七字頭都話有可以進步啊！有冇？不如調翻轉問下，有冇人夠膽？有冇人覺得自己唔會有進步㗎啦？係咪咁樣可以老屈啲人會進步啊嘛？冇人有咁對啦又，因為咧，其實睇經文真係好得意嘅。呢兩段都係保羅寫嘅嘢啦。呢個雖然係我嘅推論啊，但係如果冇馬可呢件事咧，第一你諗下，我哋用年輕人嘅角度，如果你唔去刺激下佢咧，佢又真係可能冇進步。你首先諗下，如果馬可咧有巴拿巴嘅保薦，咁啊都保羅話好啊，你表弟去就去啦咁樣，係嘛？咁啊照接納啦咁樣，咁馬可可能冇進步喎。係咪？馬可就係俾保羅兜口兜面喐過佢，係嘛？咁然後巴拿巴唔放棄佢有進步喎。佢最終喺屬靈上面其實係彼得嘅兒子嚟嘅，所以馬可福音就係彼得嘅口述歷史嚟嘅，其實係咪啊？即係佢冇俾人哋激勵過佢，可能冇人咁樣話過佢未必成長到。但係保羅都一樣，保羅咧我都係睇呢段經文，我成日都覺得保羅都喺我心目中神化咗咯。保羅都係個人嚟噶嘛，保羅唔係由唔信到信，突然間就變咗無敵咁樣，係由唔信到信，有巴拿巴接納，跟住又有不和嘅事件，跟住一路年紀大又接觸更加多嘅年輕嘅弟兄姊妹，跟住就出咗呢啲經文啊。腓立比書我哋一齊讀。凡事不可結黨，不可貪圖虛浮的榮耀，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哇！保羅會講呢啲嘢？保羅係一個非常之強嘅人嚟噶嘛？你想唔到未上船之前，佢會唔會同自己咁講啊？望住馬可，我應該全心謙卑，我應該睇到你強過我嘅地方，冇可能啦！如果係就唔會趕佢走啦。係咪？再諗下，會唔會咁温柔咁樣對阿提摩太咧？咁簡單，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輕啊嘛！最後就係使眾人看出嚟嘅長進來啊嘛！即係有一個內心去睇佢成長啊！神係咁樣睇我哋噶嘛？保羅都喺度學習緊，其實佢都覺得佢自己啱晒嘅，其實不過。嘈完交之後，我相信佢同阿西拉又唔係真係好熟啫。再去翻以前啲教會，係咪會不斷諗翻起巴拿巴？都好自然啊！我哋都周不時講翻喺彩虹村嗰邊聯會發生嘅事啦，都不時講翻起嗰個有個關公喺上面嗰個咁樣嘅房仔嗰度查經啦，係咪？我哋都仲會講翻呢啲嘢啦。呢個就係嗰個過程，我哋容唔容許自己仲有成長咧？好緊要喎！我哋個往績未必好好，但係成長係睇聖靈啊嘛。所以
個技術咧，我哋可以好簡單咁講，就話聖靈嘅工作係唔受人嘅不和而影響，神係一定會做到佢要做嘅嘢嘅。不過我哋教會嘅裏邊可能有分歧，有向前行嘅時候有唔同嘅諗法，但係我哋嗰個盼望唔係口講啊，唔係以前我細個聽嗰隻明天會更好嗰啲唱完又當係嗰啲啊，而家冇人夠膽唱明天會更好噶啦，係咪啊？雖然我識背。係嘛？一排群星拱照噶嘛，以前一人唱一句嘅，羅文都唱一句嘅啫嘛，大佬，大家記得。咁好簡單嘅應用啦。其實我睇完之後，咁都唔係好犀利啫。嗱，我借用嘅係董家華牧師教大家嘅應用。咁啊，我哋遇到一個教會裏邊紛爭嘅狀況啦。咁佢就好簡單，就話其實得4個步驟。第一樣嘢就係你指認當下佢嗰啲台灣人嗰啲寫法嚟嘅，即係你講下你而家發生咩事先，你觀察下咩事先，而家嗰個問題喺邊先。無論你自己又好啦，你覺得教會裏面又好啦。第二就係咁呢啲事情背後其實睇到啲咩先？我以而家呢個小故事去睇就係、好似就係兩個大佬嗌交，實質上我哋又睇到。聖靈叫佢哋去行，然後魔鬼就喺中間度從中作梗啊嘛。我哋就觀察到呢件事。咁第三就係神學嘅反省嘅，就係、喂，咁上帝喺度做緊咩咧？上帝就係要以呢兩個人作先鋒去傳福音噶嘛。咁我哋嗌交還嗌交，我哋都要去做㗎，係咪？即係唔會嗌完交就唔做噶嘛。咁最後就係更新實踐，係啦。即係我哋成日講 review 啦，即係諗下點做咧？咁神其實想我做咩咧？呢個就係個諗法啦。其實咧，我翻到去就發現，同我哋查經嗰啲方法一樣啫嘛。即係都係 OIA，即係觀察睇到件事係咩事，然後我哋去諗背後有咩原因。你都會咁樣諗你自己嘅人生㗎啦。諗下背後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點解我要遇到啲咁嘅嘢？咁你會有好多問題咯。然後你嘗試喺聖經度，你喺教會生活裏邊揾答案。咁你咪有啲答案出咗嚟咯，你知道神想你點咯，起碼有啲原則走咗出嚟咯。咁最後你就去應用出嚟咯，咁簡單啫喎，係咪？呢個就係嗰個應用。咁我哋好簡單啫嘛。其實成日都話，都係嗰幾樣嘢啦。話咩靈命唔好，係嘛？同神關係唔好。咁你描述中個眼前狀況啦。咁我問你，咁點解背後會咁咧？你唔諗背後，你就係成日都講冇錢啦，冇錢啦，冇錢嘅經濟唔好，經濟唔好，經濟唔好。咁你都知道下後面發生咩事啊嘛？咁你知道咗後面發生咩事，你諗下，咁神想我點咧？我同佢關係唔好，咁神會想你點咧？我又問下啦，神點解想你同佢關係好㗎？咁最後我可以點咧？最後點樣可以同神關係好咧？係咪？點解我哋教會成日都話？如果以個人嘅靈命成長來去，都係祈禱讀經返小組㗎啦。你講唔到其他，唔係要新嘢啊，係因為就係嗰啲嘢啊嘛。咁你嗰啲基本嘢唔做咪冇咯，係咪？咁所以我哋嘅應用就係、會唔會個問題就係我哋冇以神為優先咧？係嘛？可能就係咁簡單嘅啫。咁第二啦，呢個分享啲好笑嘅事啦，即係咁啊，要堅持嘅係使命唔係立場啦，係咪？要堅持嘅係成長唔係決定啦。咁我哋又要學習理解自己，又學習理解人啦。近排呢一年呢一兩年都成日講咩 I 人啊 E 人㗎嘛，大家成日聽㗎啦。I 人即係內向，E 人就外向啦。喺邊度攞到個力量啊嘛？即係同人哋社交好開心嗰啲人就係 E 人嚟嘅。I 人就中意自己靜啊，冇煩惱啊，咁佢就會有翻啲力量啊，咁呢個叫 I 人啊。咁，但我覺得最重要嗰樣嘢就係話，唔同階段都可以有唔同嘅狀況咯。嗱，呢個係我嚟噶，我都唔知啊，我以為我自己係保羅嚟噶，原來我只係彼得啫咁樣，即係咁講。但係其實最重要嗰樣嘢咧，我自己有做過下啦，我唔係好中意鑽研呢啲嘢，不過我做過下我就 get 到，我已經老到咁上下，就係樣嘢都係5波啫嘛。你問我 I 人 E 人，我 I 人又得 E 人又得，每邊50、50幾，即係60、40幾、50幾咁樣咯。
其實項項都咁上下啊。其實只係想帶出一樣嘢就係、咁我哋了解我哋自己啦。可能係某一個時間，我呢個傾向都仲係彼得嚟嘅。咁但係神又好得意喎，我適合當朋友嘅就係路德啊嘛。咁我老婆就係路德嚟嘅，真係 check 咗出嚟係路德啊，唔係夾硬安佢係路德啊。OK， 係啦。但係我啲死對頭咧，所謂嘅死對頭就係但以理咯。咁呢個教會充滿咗死對頭啦，我已經係啦，好多㗎。阿佩賢啊、祖啊、阿 Tony 啊、阿志堅啊、阿 Henry 都係但以理嚟嘅。係我已經有5個死對頭啦，邊度夠我嚟 ？OK。咁但係最緊要唔係你呢一刻係邊個啊嘛？嗱，我真係好乖咁樣列晒出嚟啊！全部有做過嗰個測驗嘅人，我哋最後最重要嘅係我哋有機會成長，我哋有機會變得更加似耶穌啊嘛！即係個標準答案係你最像哪一個聖經人物，你應該最像耶穌，唔係口號嚟嘅。你而家係點有乜所謂啫？彼得都係好渣嘅，即係叫做未做大佬之前都係好渣嘅，做咗大佬都唔係真係好勁嘅咁噶嘛，係神勁啫嘛，其實最後。咁所以我哋嘅應用就係、我自己少少嘅觀察啦。其實我哋對弟兄姊妹係仲嚴厲過對唔係信嘅人嘅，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啊？應該嘅，我覺得應該對自己咯。即係其實好慘嘅，即係出面唔信啊嘛，就係嗰條線啦。唔信嘅人，你中意點做都得啦，係嘛？即係你又覺得佢未信噶嘛，你乜都包容佢啊，做咩都 OK 噶，係嘛？咁但係弟兄姊妹咧，可能衰少少啫喎，可能食飯唔嗌你，咁你覺得哇冇個心嘅呢個係咪衰人咁啊？係啊，即係就咁啦，唯有用咁嘅態度去對啦，係咪？係嘛？即係諗翻轉頭，有時我哋團唔團結？如果保羅對巴拿巴寬容少少，巴拿巴對保羅又寬容少少，係咪都得咧？係咪唔一定要係巴拿巴加保羅加馬可加埋阿西拉4個人一齊去唔得嘅咩？係咪啊？冇話唔得㗎，其實不過。我就係執着喺嗰一下啊嘛，我就覺得咁樣先為之啱啊嘛，係啊，所以我成日都即係粗俗啲咁講，我成日都話要學習點樣收紙皮啊嘛，即係係咪啊？即係總之去到某個位，你就係要收一收噶啦。咁呢個我自己嘅學習啦，係。咁我哋一齊禱告，主要求你俾我哋有一個安靜嘅時間。讓我哋都重新去諗下，我哋係咪真係有以你為優先？我哋係咪真係有嘗試將問題背後嘅一啲原因，我哋有去誠實咁樣去面對？求主你俾我哋信心，俾我哋盼望，睇到我哋喺靈裏邊有大大嘅潛質，有大大嘅潛力，可以一路咁樣去成長，亦都係蒙你喜悅嘅，成為嗰位忠心嘅僕人。求主咁樣幫助我哋，俾我哋喺努力嘅時候，唔係真係單靠自己嘅力量，而係依賴你嘅帶領。我哋多謝你，求主你俾我哋有個純潔嘅心去向你去祈求，向你去揾幫助，等我哋真係可以去就近你。我哋多謝你，上禱告奉主耶穌嘅名求，阿門。